嘛，7個半鐘，鄭州係鄭州嗰度7個半鐘都夠㗎啦。7個半鐘其實你坐飛機咧，你前邊2個鐘停啊，後邊2個鐘計埋中間飛2個鐘係差唔多㗎，而且高鐵舒服啊，行嚟行去。如果你捨得使錢，高鐵咧可以坐嗰隻商務座，即係可以瞓喺個蛋入邊嘅嗰隻。佢嘅幾千蚊嘅要㗎，嗰個你就直接瞓喺嗰個成車頭，佢得4個座嘅啫，4個座可以完全放低瞓喺一個好似太空艙咁嘅。咁啊，你諗下7個幾鐘你係享受嘅，喺入邊真係享受。跟住仲可以嗱，好似我咁啊，下一個站我哋提前點外賣，佢就會送上車俾你。你想肯德基啊，想食 pizza 啊，想星巴克啊，咁啊你提前一個站落單，下一個站佢就會送上車俾你㗎啦。所以你話幾方便？全球點解依家開放咗呢個244之後，其他國家人嚟到覺得佢哋嗰啲地方先係鄉下，我哋呢啲先係城市。你有冇留意下？244小時嘛，免簽啊！244小時開放咗之後，好多啲鬼佬嚟到之後，發覺原來佢哋生活喺農村，我哋生活喺城市。佢哋冇諗過喺高鐵度可以叫外賣。5G 6G 準備搞緊。